度又係發坤燒豬，連續3檔都係佢，因為越做越大。不過送上嚟嘅咧就係特價菜啦，就係一碟蝦。呢度係1斤，呢個粉絲煲都嚟埋啦。咁啊，火腿係呢種，我以為嗰啲乾火腿。咁啊，遮住上嚟嘅，哇！呢度仲有少少窿嘅添。有咧燒排骨都送埋嚟啦，58蚊，我哋要咗一例嘅。咁啊，睇上去有90幾係4大4小，就係咁啦。夾俾大家睇下先。Hello， 各位觀眾大家好，我而家所在位置工業大道北咧，呢度應該係咁啊。啱啱咧，我就喺沙苑地鐵站出嚟嘅，而家係晏晝嘅差唔多5點啊。不過今集影片咧，我同老婆會去沙苑市場買餸兼食飯嘅。咁今集應該唔會再飲茶㗎啦嚇。咁啊，話說係咁啊，啱先咧，我喺沙苑地鐵站我先見到啊，坐喺度等老婆嘅時候，原來咧嗰個沙苑地鐵站咧真係四通八達，又可以轉到8號線啦，去西華路啦、陳家祠啦，又可以去到白雲站、新白雲站嘅原來。咁啊，順德嗰啲啊不在話下啦，真係方便喎，嗬，幾好啊！然之後呢條眾望所歸嘅人行天橋咧，就終於起好啦。我同老婆揸車經過，每一次都要講下佢嘅。咁據說去到夜晚黑咧，仲會着燈。等陣到今晚，我哋食完晚飯過嚟坐地鐵嘅時候咧，經過就會見到啦。咁啊，而家咧廣州啊越嚟越多呢一種有棚嘅天橋，人行天橋。咁啊有少少好似香港咁嘅，因為以前廣州咧好少呢種有棚嘅人行天橋，大多數都係唔係嗱咪有棚咯，都會遮住下咁啊嘛。佢應該以前咧就怕打風。咁啊！依家啲技術好咗好多，就唔使怕啦嘛，係咪？香港唔多風嘅。咁你問呢個問題問得非常之好，我都唔知點樣答你啦。對面就係樂豐廣場嚇。海珠區之中呢個商場我哋都算中意嚟㗎啦嚇，因為吃喝玩樂什麼都有。人行天橋就係咁啦，咁佢有啲望處應該就係着燈嗰啲東西嚟嘅。咁喺呢度咧見到咧仲有啲外露嘅天線都仲喺度，未完全收埋晒嘅。咁可能因為地下呢度咧整緊道路翻新工程啊，咁佢會重新一次過做好，先至收埋佢吧嚇。對面有拆，係喎，拆緊喎，之前都仲有嘢食嘅喎。而家唔知有冇，不過可能都冇嘅，有圍住。邊間？嗰間咩家宴啊嘛。應該冇啦，冇啦。咦？呢度食小龍蝦嘅，我記得。咁啊，寶業路就重新改造，因為咧喺越秀啊、東山啊、荔灣啊，都有啲所謂叫做網紅街嘅東西，即係招攬遊客前來噶嘛。我諗翻轉頭，海珠區又好似真係冇喎。江南西算唔算咧？都算一條咧。其實寶業路係好有潛質做到呢件事情。至於你話南華西、南華東嗰啲咧，又真係冇咩人住㗎啦，已經咁係有一定難度嘅。就好似喺上下九咁，上下九大家都知係點樣樣㗎啦。但係永慶坊咧就好容易改造得到。至於海珠區呢度咧，海珠區咧通常我講老城區啊嚇，大多數人咧都認為呢度係食宵夜嘅好地方嚟嘅。咁希望改造完之後唔會冇咗嗰種煙火氣就得㗎啦。就喺呢度啦，對面咧仲係呢啲屋啊嚇，咁啊又有居民區嘅同時又有美食天堂，咁啊好咯，中間個護欄終於整好啦。之前有一次揸車經過，哇！真係開心喺呢度揸車，即係嗰啲車咧四圍都會飛過嚟咁樣咯，又喺對面馬路 cut 線過嚟嘅又有，好恐怖嘅。而家終於整好啦。
話説上星期啱啱過去呢個星期六啊，咁啊我約咗啲豬朋狗友啦，咁去食宵夜。咁佢哋後生過我，梗係知道邊度有好嘢食啦。帶咗我去萬盛圍啊，咁咧嗰度係地鐵站總站嚟，咁啊意思哇原來有一個食街超過癮嘅。坐喺嗰啲大排檔咁樣喺度食，叫嗰啲餸，我哋人均都食到成100蚊㗎嚇。咁啊，你話貴唔貴？又好似貴咗啲，但係氛圍感一流，超滿足。用寶業路就可以打造成為我先頭講咁樣啦嚇，難啲啊，難啲，睇下點搞啦嚇。如果又係變到大商場咁，我覺得就不必啦，因為大排檔咧，點講啊？最緊要氛圍感，唔係話要坐得有幾好，嗰啲問題冇乜所謂，都係美酒啊、佳肴啊相伴啊，而唔係話坐喺大酒店裏邊咁樣咁優雅咁嚟欣賞食物噶嘛，都係一啲比較平民化嘅食物嘅。咁啊，希望呢度整好之後會有一個新面貌啦，唔知幾時整好噃。到時呢班叔叔仲有冇得喺度開局咧？每一次經過佢哋都係喺度好開心嘅喎。咧年之前我哋話食雞煲嗰個餐廳都冇埋啦，咁啊真係夠快手啊，拆得。有部豪車停喺度添。上一次我哋嚟沙縣市場咧係開車嚟，我哋停喺呢個停車場，貴就唔貴啦，實在得意啊嚇！咁啊俾完錢之後咧，要打電話嗰度有塊牌嘅，個老細咧棋牌室嗰度，即係打麻雀嗰度啊，咁啊喺度灑落緊喎，咪叫佢啦，老細我哋俾咗錢啦，咁你睇下個即係收到未？咁佢話收到啦咁樣，咁先至開閘喎，好得意嘅。繼續往前行就係沙縣市場啦，咁啊我哋去市場買完餸，再去附近食晚飯。如果喺以前嘅話，呢度揀食嘢嘅地方就多得是啦。咁啊而家咧，我印象中只有剩低3間啦，一個係前邊嘅叫咩名啊？新咩記啊？唔記得咗啦。咁啊外邊仲有奇樂多同埋食雞專門店咯。又嚟到買餸時候啦，買番薯啊！咁重買番薯啊！冇揸車嚟嘅喎。買好咯。係啊，星期六先咧。超市啊平啊，睇下叔叔阿姨啊都嚟買喎。咁啊沙縣市場買都要嚟到呢度買。呢度咧就係我先頭所講話唔記得咗名嗰個餐廳啊，叫做新金禧大酒樓。經常經過咩？邊度？咩入啊？睇唔到喎。哦，睇唔到。先頭嗰間超市咧，仲有呢間又係有菜賣嘅，又有雞中翼啊，40蚊一包咋。又或者後邊嗰啲蔬菜啦，菜心苗啊4蚊，買菜心得唔得？幾好喎。嗱，又嚟到每年咧食菜心嘅時候咧，我哋又懶叻咁樣教下大家啦，冇白心。跟住條框夠粗定短啊？你買嘅寧夏菜心呢個品種就得係嘛？呢個係咪寧夏菜心？買幾錢？雲南佢呢個係3蚊一斤。咁啊，其實冇白點就得㗎啦，有白點就會老咯。即係中間呢度，呢度，其他咧我都 OK 嘅嚇，但係就最緊要冇白點，係唔好有花，盡量有凍肉賣都。凍豬肋排15蚊8啫喎，一斤。山東產，又到蒜頭啦。好細粒喎呢啲。好細粒咩？
可以啊，得啦。可以啊。嗱，我叻喎，我成日食生蒜嚟嘅，呢啲咁咧就唔係咁好啦。呢啲咧就一反反夠大反啲咯。好似嗱呢啲咁都可以㗎啦嚇。同埋呢度冇獨子蒜，獨子蒜係分開嚟賣嘅。呢個唔係好規則就最好唔好啦。呢個夠啦。又買咗一啲蔬菜啦，嗰個蒜使咗7蚊，菜心使咗3蚊7咋，呢啲咪持家有道咯。咁嗰啲蒜頭咧，我真係識嘅，因為我食麵咧，我係中意落蒜頭，生蒜咁樣揸住咬嗰種咧。咁因為唔可以買咁多㗎，買得多咧佢會發芽㗎，咁發芽就梗係唔好啦，係咪先？所以就淨係買幾粒就夠㗎啦。今日係1月17號，而家嘅氣温咧幾多？21攝氏度啊！同老婆咧都要着翻啲薄外套出嚟。一日啦，到而家呢個鐘數咧，先有少少涼風吹埋嚟。先頭咧坐喺地鐵站咧，超級熱啊！説過幾日又會有降溫，咁啊唔知係咪降溫之前嗰啲氣温升高啦？通常都係會咁噶啦。咁啊呢度市場，嗱呢個新開市場啊，整到咁啊，叫西華街新市場啊，整得幾靚喎！之前我哋入過去噶啦。而家好似企理過之前好多，嚟又買水果啦，買橙係嘛？1蚊半啦，抵食啊！係啊，可以啊，呢啲唔好咁咩咪得咯，係咪先？一隻有冇得斤重？佢哋冇得食咁。嗱，好6蚊。冇都接近啦，呢啲唔係嗰啲一啖一個嗰啲橙仔，嗰個梨汁嘅。9蚊先。都係俾你嚇。呢隻真係嚇？遲橙啊！呢前幾日就多啲嗬，前幾日就冧起嚟。嗰啲靚仔靚女出嚟買，抵買啊！咁大袋嗰個阿姨9蚊咋？不過要識揀咯嗬。落嚟我哋經過呢度去市場行下，梗係冇買。你已經買咗一袋橙嘅，老婆成日想買番薯。過2日我哋去到西朗市場先咧，佢咧而家唔知點解啊，成日去西朗市場買番薯。以前我哋成日買啊，買到嗰個老細都識我哋咁滯嘅啦。如果喺市中心要買豬肉又平又靚咧，就嚟沙縣市場㗎，隨隨便便都可以揾得到嘅。呢幾檔咧都已經係唔算多㗎啦。不過如果入翻去裏邊裏邊嗰度最熱鬧嗰行豬肉檔咧，非常之多特價貨，我哋喺嗰度入嘅。福禮大派送，泡滿60蚊送6包秋寶業路宵夜街嘅改造咧，開始見到第一間啦。嗰度應該圍住已經準備起緊㗎啦，就係呢度啦。喂，差唔多到農曆新年啦，咁啊開始要買定啲瓜子，費事到時候儲埋一齊買啦嘛。咁啊，呢度啊最多人買瓜子，花生瓜子都要嘅，因為農曆新年嘅時候咧，宴請啲客人嚟到。拜年咧，又要食到一地都係噶嘛，殼咧瓜子殼啊、花生殼啊，要一地都係先得嘅。又或者有時候拜神都會用得到。喺珠區嚟講，西華路市場算係比較熱鬧噶啦。咁啊，仲有一個我哋未去過喺金碧花園嗰度啊。有機會就不過嗰度就要揸車過去咯。又開始嚟睇見啲靚女買餸啊嚇！而家啱過咗5點。啲想像中冇咁熱鬧嘅，因為以前大概而家呢個時段嚟到沙縣市場咧，都係會好多人啦，係啊，好多人返回鄉啦，已經回老家，冇錯。咁啊，唔知今年係點啊？因為咧其實3年疫情我都係咁講噶啦。舊年咧點解要開放咗冇回老家咧？有幾件事情嚟嘅，因為啱開放。
可能有啲人咧仲患病中，患病中你唔知買唔買車飛噶嘛，尤其係住到好遠嗰啲。咁到今年啦，咩事都冇啦，係嘛？咁啊真係要的起心肝，回一轉老家。其實咧佢哋可能係端午啊、中秋啊或者清明啊都翻過去啦，但係過年就還過年唔同嘅氣氛。呢幾日我哋喺市面上都見到好多外來嘅人口，我講外來人口啊嚟廣州做工嗰啲人咧，好似慢慢少咗咯喎，開始冇咁塞車咯喎。咁而且咧，再過幾日就春運，到春運咧人又更多更煩咁啊！咁佢哋冇乜話大事啦，咪早啲回鄉探親，過好年啦，摒記賣餃子。咧就係我之前所講嘅豬肉檔啦，咁咧一到收工時段就開始有特價㗎啦。今日啊多啲喎嚇，咁啊老細咧就會睇住自己有幾多貨，咁啊嗌啦，平啲賣俾你清埋啲貨俾佢。咁如果去到夏天嘅時候咧，我哋好少會買呢啲貨嘅。咁而家就冇問題。咁同埋咧嗱，攝像機就睇得到嘅。我哋去到某啲市場咧，佢嗰盞燈啊〜都仲係有少少紅㗎，乜人眼睇唔到，過我哋人眼唔過攝影機。但係呢度大家都睇見啦嚇，其實盞燈咧係好白嘅唔到我攝影機咯。就賣鮮肉，一邊就賣凍肉。過幾日凍，如果醒目嘅食家咧，就會喺呢幾日度買定啲羊肉先擺喺屋企。羊肉就唔怕擺，甚至乎炆定都應該差唔多㗎啦。啲豬肉10蚊、8蚊都有，8蚊就大皮上肉，抵食啊！啲排骨18蚊㗎喎，幾好啊！18蚊喎，18啫喎，係啊，呢個可以啊，呢個又係斬咗佢煲湯啊，會唔會？可以啊，幾好肉，肥瘦相間，就呢條啦，又夠厚，老細又會幫你斬嘅。19蚊8就係20蚊都不需要，嗰條排骨勁喎，你睇下，老細仲包埋斬添。你睇下又睇多件，呢啲係煲湯骨，但係咧我食煲湯骨咧就中意多肉嘅，呢個咪好咯。同埋有時候13剪添，又得㗎，有少少剪啊，有咬口香啲啦。係，冇錯。油淋淋添啊，仲要，咦幾好。又到豬展啦，15蚊咁大嚿喎。你睇，而且咧好肥啊，夠肥啊！呢啲咧食起身抵啊，好食啊！咁啊話説早幾日咧，呢個統計局就出咗數字啦。CPI 即係物價指數啊大幅下降，尤其以豬肉降價最為驚人。所以而家食豬肉啊抵啊嚇！嚟呢度買豬肉係最開心嘅。我哋仲要係裏邊呢一行啊，外邊嗰行仲熱鬧啊！如果過咗豬肉檔咧，開始就見到賣魚啊，我哋都有好長一段時間冇嚟過沙縣市場啊嚇。24元。都有生蠔賣㗎，咁啊6蚊。不過咧食蝦蟹咧，而家呢個時候就唔係太好啊。上次我喺東莞買嗰啲咧，已經係真係叫尾水㗎啦。咁啊再食埋嗰鋪咧，應該到過年之前會變到好貴㗎咯。咁啊而家所以咧，我哋好少會買蝦蟹就咁解啦。佢嗰啲海鮮市場咩南沙嗰啲賣海鮮加工咧，其實都好少㗎啦。咁啊食翻淡水魚咯嚇，呢度係斬緊淡水魚，幾大條，又有生蠔啊！而家呢度賣緊7蚊一隻，大隻嘅。咁啊仲有九翅蝦都要50蚊斤啊！生蠔我上星期咧去食宵夜檔嗰度食過，超好食，攞啲蒜蓉去擺喺上邊蒸，又夠大隻。咁啊可能老細識得攞貨啦嚇，但係嗰
嗰個生蠔都唔平。到前邊呢檔賣蝦阿姨啦，唔知佢今日賣緊幾錢咧？最低12、13都見過啊，好似都係海鮮價㗎啦嚇。呢度係而家賣緊幾錢啊？23都係正常啦。而家唔算大隻啊，因為冬天已到。我終於咧又嚟到逢年過節最熱鬧嘅地方就係斬燒肉啦。以前我哋會喺度買嗰啲碌鵝㗎，而家係少咗，係出去食得多啊嘛。老婆好中意食碌鵝，我就一般咁啊，所以咧佢就會買咗我唔食佢食嘅。而家咧出去食過之後咧，我覺得都可以喎。法坤燒豬都有2檔添啊，佢哋啲價錢係好抵嘅。去到中午時段咧，仲會大降價添啊，賣到18蚊一斤。呢度又係法坤燒豬，連續3檔都係佢，因為越做越大啊。咁啊，隔離呢度就賣緊揮春啊，展鴻圖得心應手，幾好啊！我自己就中意食排骨同埋燒雞嘅，一段時間都會買啲燒雞翼翻去俾個女食嘅咯。哇，全部都係紅色嘅。呢度係財記碌鵝啦嚇，就係我哋成日講話碌鵝好靚啊嗰個，呢間都算啦，前邊嗰個先至多人啊。你睇下前邊嗰度賣碌鵝幾誇張哦！我哋都買過嘅，原來佢係咁樣燒鵝幾錢啊？39蚊8毫，即係40啦，你當燒鴨就18，咪怪唔得咁多人啦。你逼唔逼到埋去先？新開張咁啊，最旺都係隔離呢個呢個就賣碌鵝嘅馬江鵝食鵝專門店，就係咁啦，好難逼得到埋去嘅。呢度45啦，逼住佢又要平，咁啊好啊，買個食嗰個咪抵啦。其實都唔係一件壞事嚟嘅，賣多啲賺多啲啊嘛。電梯終於都整好啦，我哋記得有一次嚟到呢度食燒雞啊嚇，咁啊就係燒雞翼嚇，就係佢喺度整緊電梯，我哋記憶猶新。咁呢一袋袋包好喎，10蚊一包。有冇加糖咁嘅？咁生晒啊？鮑魚空乾嘅。烘乾哦。你哋咧先頭想買果蒸粽，咁咧一講起又係阿肥姨嗰啲出品啦嚇，勁啊！阿肥姨真係大生意嘅。咁啊再嚟咧行到過嚟呢個市場呢邊又熱鬧喎，今日嚇。之前喺度有幾檔斬料雞都係唔錯，不過即係轉得好快嘅嚇。而家變咗賣雞蛋啦，呢個賣錢幣同埋維修錶嘅啦，賣下衫啊、光雞啊咁樣樣咯。同埋多咗好多呢個叫羅定特產皺沙魚闊，好多地方開始有得賣嘅。咁佢可能真係喺羅定做好運出嚟都唔出奇，咁都唔係好麻煩啫嚇。但係要38蚊一斤，輕稱啊嘛。市場呢邊熱鬧翻好多喎，同之前比咧，曾經有一段時間我嚟到唔係疫情嗰陣啊，都係死氣沉沉啊。而家多咗幾多人賣嘢同埋買嘢咯。呢個賣蘋果4蚊一斤，變咗熱鬧好多。我講嘅咧就係呢度係一個新開嘅部分嚟嘅，咁啊叫做沙苑西華市場，就真係西華市場㗎啦，就唔係西華路市場。變到咁樣喎，喺度賣緊橙啦，同先頭嗰啲係一樣嘅。咁但係咧就新啲新鮮啲，選擇多啲。呢邊行過去咧就係出翻外邊大路㗎啦。咁又有嗰啲賀年掛飾喺度賣緊啦，龍龜燒肉21蚊8一斤，已經開始見到水仙頭有得賣啦。咁啊，應該差唔多要浸㗎啦，再唔浸就太遲啦。新年嘅氣氛啊嚟啦，今日係初7啊，12月初7啊，好似係。咁仲有幾多20日到，咁就過年㗎啦。真係快，3個星期左右。過期日曆咧就賣緊3蚊一本，2024年咯，係啊。有間寵物店添喎，呢啲係寵物嚟㗎，又有兔仔啦，
又有乜嘢？大多數都係兔仔嚟嘅喎，嚇！兔仔識叫嘅咩？你睇下呢隻兔仔，哦，呢下邊仲有啲貓仔添，都好靚。不過你有啲同事嚟嘅。繼續沿住呢度行下，因為真係差唔多到農曆新年啦，咁啊可以買嘅嘢咧就特別多嘅，又有蔗賣啦，呢度又有鮮花賣啦，又有雞蛋唔關過年事啊，前邊呢度哇，你睇嗰啲蔗多到幾誇張，我哋早幾日買過嗰啲好食啊，呢度買10蚊一條啦，都係超甜。而家啲蔗好好。而家啲蔗好食，早幾日我哋有開車就冇所謂啊。今日冇開車真係要克制啲。雷州風味鵝係白切鵝，好食㗎都。我喺呢度咧又見到一個喺度整緊電梯嘅舊樓啦。呢度叫做西華一街啊。都有菜乾啦，新鮮嘅白菜乾啦。呢度就燒鵝下裝啊18蚊，啊勁啊！就係光雞又有，咁啊呢度一行全部都係已經整好咗嘅電梯添，仲要嗰啲電梯唔整咗賣唔出啊嘛，唔出奇，係有電梯爭好遠，尤其呢啲老城區即係近市場呢啲仲好賣啊，係嘛？呢個老人家最中意嘅。咩6個8啊？豬肉。豬肉哦，帶肥嘅，帶皮上肉應該係嘛？花肉6蚊8。咁嚟到而家咧就已經係哇收工時段啦，極為繁忙。我話俾你知啊，你喺即係我哋啊，即係喺國內啊嘛。嗯。有冇通脹嘅咧？你睇啲豬肉。豬肉都做特價嗰陣咧6個8。6蚊8。哦。咁就知道40幾蚊都食過啦，嗰啲排骨。50蚊都試過啊！哇，真係犀利。煲一餐湯啊，成嚿水啊！係啊，因為我哋食好多豬肉㗎嘛。依家就平啦，係，所以連帶好多食物咧，嗰啲咩餃子啊嗰啲咧，都好多好平㗎，係。有好多人話咧，即係有啲觀眾講話佢哋當地嗰啲咧，即係國外通脹多，但係其實而家國內通縮。係啊，通脹冇乜。真係好難通脹而家。係啊，好似嗱呢啲骨咁啊，無先係我哋買嗰啲咁靚，20蚊呀排骨啊，又或者10蚊啊瘦肉喎，買嗰啲佢油光唔好乾爭爭，咁就得㗎啦。咁啊，最後就係睇價錢。我記得疫情嗰陣都嚟買過，都唔講幾錢啦，但係幾錢我唔記得咗。升咗㗎啦，20幾㗎啦。係啊。而家啊10幾啦。而家10幾啊。甚至乎攞到6蚊8係啊，開咗間賣粉嘅添喎，河粉，好生意啊！燒臘就越嚟越少食啦。如果要食嘅咧，紅記首選啊，紅記燒臘、清遠手撕鹽焗雞呢個度又係抵食嘅。所以先頭咧，我哋見到嗰個法坤啊，咁咪燒豬咪咁平嘅賣到，我哋零售都咁嘅價，佢批發攞噶嘛，分分鐘可能有自己豬場噶嘛，仲平啊！即係進口嗰啲啊，嗰啲豬骨啊嚟煲湯。講起以前，曾經有一段時間咧，我哋成日去嗰個叫做中華廣場啊，上邊有百佳超市啊，嗰啲凍肉就又平又靚嘅。咁啊嗰陣咧就要食雪藏肉、雪藏骨。咁點解而家去咗少咗咁多咧？呢個就係其中一個原因啦，冇必要啦，係嘛？咁我哋依家咧就準備去食晚飯啦，只係天色已暗啦。咁啊喺翻前邊嗰度啦，咩新金禧嗰度食啦嚇，就喺前邊轉左嘅啫。啊，去之前又再睇下，連帶嗰啲臘肉啊、臘腸啊，價格都係平咗好多嘅，係嘛？眼花撩亂讀餐牌時間，新金禧呢度叫做。老婆睇個餐牌啦，已經好多嘢食嘅。咁有幾樣咧就已經決定咗會點。咁啊不過咧就唔係呢個乳鴿啊，35蚊一隻。咁嚟到而家呢個時段咧，仲有點心食嘅，係啊。冇啦。
咁同埋佢哋仲有好多刺身嘅，咁啊佢哋話咧係有認證喎，即係允許佢食嘅咁講喎。咁啊但係咧呢啲我唔食啦嚇。呢個係飲茶嘅喎。有三文魚腩啦，各種啦，呢啲係小菜。燒鵝68蚊一隻，乳豬拼盤，因為附近好似咁樣嘅大嘅粵菜飯店唔多啊，咁啊附近好多市民過年都要食飯噶嘛，係咪？咁佢哋就有呢個市場啦，咪仲有辣田雞啦，辣田雞都有咁多款做法啊，仲有呢個叫跳水尾蛙，鍋底。咁啊，同埋仲有懷舊咕嚕肉啦，或者個腩仔骨即係點咧？係咪想食呢個招牌腩仔骨？應該係肥嘅，但係佢炸過唔肥咯。呢個可以，呢個可以，我都想食呢個。係啊，呢個幾好。除此之外，仲有酸菜魚啦、黃花魚啦，啊有幾多嘢食喎！我以為佢哋門面咁細咧，唔係嗰啲好大嘅粵菜飯店啊，果汁豬扒48啦，九肚魚39啦，同埋呢個粉絲煲係咪想食？幾好啊，38蚊啦。因為我哋喺樓下見到嗰個蝦都係好吸引嘅，就29蚊、28蚊。要搭一個正價菜咁咯，嗰啲菜式嚟嘅，有呢個京葱果仁爆牛肉58蚊，又或者蓮藕帶炒牛柳粒。不過而家呢個時候咧，蓮藕帶即係藕帶啦，就唔算最靚嘅時候啦。後邊仲有，哇呢個勁啊，脆皮牛腩都有嘅喎，又或者紫金醬蒸魚頭啦，又或者成盤過嘅農家雞啦，又有蝦喺上邊喎。呢個白貝蒸水蛋，好多嘢食喎。扇子骨、金沙炒蟹，哇！不得之了，仲有咁多菜式，真係有選擇困難症啊嚇。豆豉涼瓜醬牛肉42蚊，呢個好啊。女兒不喜歡，冇辦法。脆皮腸腐乳啫蛋，咁都得噶噃嚇。仲有呢個係我哋想食嘅火腿蝦皮啫粉絲，鹹鹹地有啲味啊嘛。咁啊，再轉過嚟呢邊咧，仲有一啲香煎魚香蓮藕餅，嗱39蚊係真係唔貴。羊豆泡都有，又係39。咁我哋會叫多一個啫啫煲嘅，呢個又成日食啦，啫皇膳39。咁同埋呢個啫墨魚嘴都可以58。又或者啫生腸啦、啫豆角啦、台山菜花一應俱全。一個送上嚟嘅咧就係特價菜啦，就係一碟蝦。呢度係1斤嘅，佢寫咁睇上去都有㗎，係啊，都有㗎。市場啊賣28，呢度市場嗰啲20、23，差唔多 size 啦。係啊，差唔多 size。差唔多啦。呢度係特價28啊，煮埋㗎嘛嚇，市場唔煮㗎嚇。我哋已經心喐喐想再買啲蝦翻去，唔使啦依家。想話翻轉頭啊買。係啊，哇，都新鮮喎。係啊，嗱剝起身就知㗎啦。我剝蝦都剝到都，我可以唔使睇就剝到蝦，咁樣剝到啱啱好可以咧。咁我剝到隻蝦㗎，有一碟豉油添喎，仲有蒜蓉添喎。完之後就係咁啦，正常啦嚇。28蚊，你想點？仲幾好食添喎蒜蓉，整得係新鮮。可能就喺市場嗰度攞。咁啊唔會，點會唔會？人哋有供應商㗎嘛，係咪？咁你仲叫咗個燒排骨先嚟，我已經想叫嗰個啦。咁我仲想講話，去南海食都得嗰個咧，又睇下佢呢度出品如何啊？好新鮮啊！呢新鮮。有時咧食啲沙蝦仔咧唔使好大隻嘅，有時大隻咧仲冇咁爽口嘅。好似呢啲 size 咧性價比就最高嘅。好食嘅，係冇錯。28蚊抵。28蚊特價。都唔使去市場。唔使。同埋咧，佢哋呢度仲有啲飲茶直落嘅，不過我哋唔飲茶，我已經飲咗3日茶啦。有埋張紙俾飲茶㗎。係啊，幾好咧！燒排骨都送埋嚟啦，58蚊，我哋要咗一例嘅。咁我睇上去有90幾係一。
4小就係咁啦。夾俾大家睇下先。嗱，夾起身咧就咁樣嘅裏邊。咁啊，之前啱先都同大家講過，而家豬肉平咗咧，所以燒排骨都唔會用啲好下價嘅貨咯。佢一樣可以做到50、80㗎，不過咧就可能雪藏咯。呢啲咧係咪新鮮我唔知啊，未食。咁但係睇上去最起碼啲肉質咧都唔係話夾起身死實嗰啲咯。不過係咪咧食過先知。我就從細呢嚿試起啦呢嚿，因為咧白飯已到。咧呢個燒排骨呢個碟咧好大隻喎，佢哋呢度啲碟都係好大隻嘅喎。我哋啲細嘅台面咧等唔到嘅，試下先。不如直接攞手食啦，搬排係啊，夠啊。如果咧我哋出去食燒排骨咧，我認為最好啊，真係食過喺竹溪啊，喺南海嗰個竹溪。不過呢個咧啲肉係靚嘅係冇嗰度咁好食，但係都唔差。先睇下竹溪總店係啊，一定係總店嗰間，好好食。咁啊呢度咧，佢啲肉質咧都唔差，唔會好肥，即係嗰啲肥咧佢燒走晒。揸住咧，同埋有少少花生醬嘅味，咁得意嘅。你又食到啊？係咯，咁得意嘅咧嚇。有花生醬嚟喎，即係甜甜地。係咯。後年呢個粉絲煲都嚟埋啦。火腿係呢種，我以為嗰啲乾火腿。咁啊遮住上嚟嘅，哇！呢度仲有少少窿嘅添，窿咗添，有啲。撩起佢。哇！要撩下先得啦，仲遮緊喎。仲遮緊係咯。我以為係嗰啲咧個煲唔熱，擺上去細煲嗰種，呢度份量誇張啊！哇！咁鬼大份喎。料足係啊。有蛋啦，有粉絲啦。如果佢再剪一剪，就可能會更完美嘅。唔係咧，夾起身咧就會咁樣啊！大家睇下，夾起身咧就會成隻。唔係喎，都剪過喎人哋可以。張台實在太細啦，要全部攞過晒啲位啊！繼續食呢個係幾好嘅，有陣花生醬嘅味。好食啊！肉質真係可以同上次我哋喺南海嗰度媲美，但係如果講到喺市中心，廣州市中心老城區咧，呢個可以算得上數一數二。同埋因為市中心好少呢個食嘅，係啊，唔柴又唔會好肥。有啲大排檔啊，乾到猛。同埋咧有啲大排檔雖然平又唔乾，但係咧係有雪氣味嘅。呢個都冇。係，仲要我食緊呢嚿係。下邊嗰部分咧，唔係上邊肥嗰部分。呢個幾好喎，真係。咁耐先至嚟呢度，真係走寶啊！但如果先頭嗰嚿咧，都仲話可能有少少柴啊，呢嚿一定冇啦。你睇咁樣嘅噃呢嚿我中意啊。咁同埋咧呢件好食啊！哇嘅我哋中意食啲特價嘅菜式咧，唔係話咩原因，而係家常菜梗係咁噶啦，唔通大排筵席叫到成台食唔晒，好唔應該係咁噶嘛。有時候咧，我哋都會打包翻去俾個女食嘅，咁啊我哋都係自己人啊，自己唔會話樣樣夾過晒佢啊嘛，係咪？咁而且咧，我哋叫嘢食咧，女兒都係喜歡嗰啲嚟嘅。繼續食燒排骨，睇下呢個會唔會 juicy 先，果然不錯，真係幾好呢個。食埋呢個粉絲煲嘅，樣樣夾啲。啱先試過少少味道，都係唔錯嘅。咁而家擺咗一段時間，夾啲火腿啦，但係咧佢哋有部分咧，好似呢啲咁，佢就會變到燶咗咯。呢啲咁燶咗，我估計呢啲咧會比較硬嘅，唔知呢啖咩味咧？佢唔算熱㗎啦，上邊嗰啲夠鑊氣咯，好夠鑊氣，係啊。乾啊！同埋夠乾身，有啲蛋碎幾好，夠乾身唔會好油啊，係啊，好香啊！佢有蝦皮嘅，蝦皮啊，呢啲火腿係咯，可以咁整啊！嗰啲蝦皮香嘅。嗱呢度蝦皮就見到啦，係咪？咁啊下邊呢啲都唔會話超多油啊，合理啊，接受到啊。點呢幾味餸都幾好，真係唔錯，好啱我哋口味。
咁啊係因為寶業路啊，即係佢呢個唔係今日先開噶嘛，喺附近嘅飯店酒樓咧應該都唔會太差。呢度都係。豆乾生粉絲幾好。好啦，我哋又食飽飽啦。咁啊，最終埋單係146蚊，85蚊油酒，即係平均50蚊一份，而且份量超級之多。幾好食下唔係淨係我哋多啊，我哋睇見隔離台嗰啲都係好多。佢係啊中排嚟嘅。係啊，嗰個特價蝦又係28蚊，以為啫得嗰幾隻咁啊，意思咧唔係嘅，真係誇張。佢有啲人食嗰啲誒刺身啊，刺身都有，好多人食刺身啊。姐煲又係好大煲啊，份量夠啊，味道嗰樣先唔講，味道固之然好，啊份量都唔會令你失望。不過有件事情咧就好失望啊，落雨就係咁啦，而家落雨我仲要冇帶遮行啦嚇，我有件風褸嘅。夜的寶業路就是這樣，我哋上一次嚟咧係去前邊嗰度食咩啊？食乳鴿啊定咩？我都唔係好記得啦嚇。咁啊嚟到今日咧，嗱我哋今次食到呢個就唔錯啦。咁如果喺呢度一路行翻出去咧，就係以前非常熱鬧的寶業路，時至今日，再加埋今日落雨，咁啊梗係冇以往咁熱鬧噶啦。都考慮過出去外邊，即係外邊嗰條路食啊，食雞專門店啊，喺裏邊已經睇到冇咗咯，知係冇咗，唔知係唔係老婆講嘅，應該係㗎啦嚇，因為啲燈都唔着啦。哦，就係呢啲咁樣巷仔，我哋又行翻出去啦。哇，落雨喎，突然間，咦〜又行翻出嚟外邊呢條路啊！嗱，之前咧曾經有一次直播我嚟過嘅，當時嗰啲宵夜檔咧都仲未拆㗎，咁啊好熱鬧嘅。咁啊時至今日咧，全部都係十室九空啊，真係可以咁講啊！呢度仲咧已經有地鐵站㗎啦，都搞成咁喎。希望升級改造之後會熱鬧好多。咁係嘅，呢一段咧其實就冇後邊嗰段咁熱鬧，嗰邊靠近寶崗大道咧就熱鬧好多嘅。呢邊啊花店啊，又或者呢啲咖啡店啊咁樣樣咯。前邊仲有個食田雞嘅咯，唔知大家中唔中意食田雞啦？如果我哋要揸車嘅話咧，通常就會沿住呢個方向一路往前行，咁啊兜一大段咁啊過去上內環路翻屋企，其實都幾方便嘅。如果揸車嘅話，地鐵都係啊，就8號線一路西村咁就可以翻到屋企嘅。雨唯一一個好處咧就係空氣比較好，早排啲空氣都係好差，因為真係差唔多到天氣轉凍啊，降溫啊嘛，冷空氣嚟啊，所以咧啲空氣咧灰蒙蒙啊個天。雨搞到大家都措手不及，好多人都冇拎遮。咁啊，終於嚟到呢度，我哋見到呢度，哇，整到好靚喎！嗰個橋咧，好似嗰啲星星咁喎，星空咁喎，勁喎！啊，使咗幾多錢咧？唔知啊，整咗好耐先，我淨係知。咁啊，斜對面就係樂豐廣場啊，海珠區最好玩呢個商場嘅，最多嘢食，啲嘢食又平。下邊又有超市，咁我哋成日都會嚟嘅。近地鐵站我繼續往前行就已經係沙苑地鐵站嘅啦。樓下超市有永旺吉之島啦。咁如果通常咧，我哋同個女諗唔到去邊咧，要去海珠區咁計啦嗬，都係會嚟呢度居多嘅。咁喺呢度停低部車，購物完之後咧，咁啊再去揸架車去附近食飯咁咯。至於前邊就係地鐵站啦，過咗中國銀行就係啦，好快嘅啫，幾方便啊！
呢度咧又帶大家睇下地鐵線路。咁最新嗰個站呢度就叫石潭站，因為我哋咧即係慣咗咧叫嗰度石井總之叫石潭啊，大家記住。8號線石井落2個站，咁啊到我哋㗎啦。有一次喺呢度食嗰個碌鵝就喺佢對面㗎啦，冇錯啦。咁咧8號線，8號線係要一路西村啦，文化公園啦，啱先食飯嗰度沙園啦，就係咁啦。北京路。咁啊，如果你要喺北京路，你咪喺呢度一路6號線咁轉過去咯，幾方便㗎都。跟住如果你去黃沙啦，同埋核心係呢個。先頭我哋喺個沙園站，我想講呢個，佢係可以去到啲咩地方咧？呢度一路去一路去，咪先？呢度一路去一路去，就係西落轉去佛山㗎啦。千燈湖啦，你又可以去得到。所以其實有啲觀眾話話買樓啊，即係如果你係廣州啊比較貴啦，你嚟到呢一度啊，你嚟到呢個好貴嘅。哦，呢個好貴㗎。呢啲啦，呢啲啦，後少少咯，後2-3個站咧就會平好多。係啦，呢啲咧又可能總廟呢度，啲乜8000蚊定幾千蚊嘅，係咪？後邊就唔知啦。咁啊，再嚟，如果係要去順德咧，眾所周知啊，順德同佛山係兩回事咧。即使喺廣州去順德咧，都係要好波折㗎啦。又假設我哋先留喺沙園咁啦嚇，你如果喺沙園，我哋去佛山就易啦，一條地鐵站就到啦。你去沙園，你要喺沙園去順德，你要嚟到蘭州，又唔知點樣轉到嚟南站，已經轉咗2次啦吧？再嚟先至順德咁樣嘅。搭北滘咯，最遠去到嗰依度嘅咋，北滘嘅咋。係啦，美的大道，北滘都好好玩嘅，人哋話。北滘。坐地鐵。咁我哋上次去嗰個就係錦龍咯，食燒鵝嗰度。係食燒鵝。基本上就係咁啦。咁眾所周知，佛山、南海同埋順德係兩回事嚟嘅。到一部新車添喎，我都唔識啊，小朋友識啊，佢嗰個邊係藍色㗎。呢度呢個唔係地鐵站嚟嘅，呢個唔知咩高鐵定係咩站嚟㗎，城軌咁㗎。呢度新塘係啊。新塘啊嘛。新塘咪就係新塘咯，就係新塘啊！我以前去報稅經常經過㗎啦。哇，好多地方啊，大家問都冇用啊，我都唔係好識嘅啫啊。係啊，不如呢啲啊呢啲啦，咁啊，又要5號線，咁你最多去到嚟呢度就夠玩㗎啦。南海神廟，不過我哋去得比較少咁解啫。哦，呢個可以坐船翻香港。係啦。不過坐到你醒幾覺。嗱，你諗下，因為我都唔想數呢度機子字有冇加埋100個？你去到萬勝圍啦，又係。個8號線萬勝圍轉咁樣，哇！精彩啊！圍就係我哋平時去嗰個黃埔古港，同埋我啱先講話上星期同朋友去食宵夜好過癮嗰度就係萬勝圍，等陣貼啲相俾大家睇下啦嚇。好啦，影片到呢度為止啦 ，share 呢個影片俾你嘅朋友，又或者幫我點個 like 啦。我哋而家呢個地鐵站咧，其實係西村站嚟嘅，我哋轉5號線翻屋企啦，拜拜。